weight 擺喺成個 medic arch 喺度啦，扶住佢個頭，跟住係呢隻手兜過嚟，然後將你嘅手擺喺呢度 ，OK， 向住 exhale 嘅，手指公對住，手踭同手指公 align， 你就會對住 exhale 噶啦。第二手輕輕轉一轉，擺翻 temporalis。大家見到我手踭好低嘅，唔會喺度，喺度你就揞佢埋個床頭度啦，擺翻低少少，向橫咁樣樣，然後試一試個 barrier， 好放翻鬆，唔好留喺度。而家叫佢吸氣，好呼氣。